上次嚟咧，我哋夜晚嚟，今次咧我哋係朝早嚟啊！好多人咧都喺度影大佛寺門前嘅呢一棵樹。哇！呢個經典啦，大南路嘅嗰條行人天橋啊，而家咧已經係冇咗啦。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今日咧又嚟行一行我哋越秀區好出名嘅一條美食街啦呢度咧係德政路啊。咁按道理嚟講，呢個叫做德政北路啦。咁時間咧而家係4點半啦，廣州係25度，好熱啊！呢邊係九爺雞啊！咁我哋今日咧打算咧散個步啊，由德政北呢度開始啊，我哋咧會一路行帶大家咧行到去北京路。沿途又睇下今日咧應該就已經係初10啦嚇，咁咧就要睇下今日唔係喎，今日唔係初10啊，今日初11啦今日咧係正月11啦，咁咧就距離元宵節咧就馬上要到噶啦。咁但係咧按照正常嚟講嚇，我哋成日都話年後咧應該講緊嘅係過完年宵節之後咧先至過完呢個年啦，所以咧就想趁住呢個時間啦，仲喺過年期間帶大家咧再睇一睇廣州咧越秀區呢啲比較出名嘅比較熱鬧、比較多人嘅一啲主要嘅街道咧同埋咧啲鋪頭嘅情況。呢度咧好搞笑啊！尋日咧我先至同太太講完，話廣州咧好神奇啊！大家可以睇到咧地上面咧全部都係落葉嚇。咁我哋抬頭睇下咧，啲樹葉咧有啲黃黃地色㗎，咁當然亦都有綠色啦。咁廣州咧最神奇就係咧，我哋落葉嘅時間咧係喺呢一個春天。咁我自己覺得樹葉咧係俾一啲馬上要萌芽、馬上要生長嘅啲樹葉咧就逼咗落嚟咁所以咧呢啲舊嘅樹葉咧先至會落嘅啫。因為我哋見到咧，其實佢都係綠綠地色嘅，即係唔係話好黃嗰種啦，同我哋喺北方睇嘅有啲唔同。而且咧，今年咧冬季咧真係短得可憐啦，而家已經25度啦。咁咧，我已經係短衫短褲出嚟行街啦，為大家拍嘢。呢邊咧最近好興嘅呢一間叫做生燙牛肉米線啦，跟住咧都仲未開鋪。估計咧應該係去到新15之後咧先會開㗎啦。係啊，鬧人啦！因為咧呢個景緻落葉呢個景緻咧，其實喺廣州咧都幾罕見嘅，所以咧好多人咧會喺路邊影相專門咧就係影廣州落葉嘅情況。咁講翻一啲我哋自己嘅本地嘅過年習俗咧，就係一個嚟講就係見到好多鋪頭咧，可能佢會休到咧差唔多15過後啦，先至會開鋪啦特別係啲本地老闆廣州啲老闆可能會比較任性可能會去到3月初啦，咁先至會開始正式開工啦。咁呢個係一個啦，第二個就係咧。派利是一般咧，我哋廣州咧派利是一般都會派到去新15，咁新15之後咧就唔再派利是啦唔知道我哋觀眾所在嘅地方咧習俗係點咁我哋自己屋企就係咁樣嘅一個傳統啦，就係15之前如果見到朋友親戚小朋友咁都係一句新年好，咁咧都係會派利是嘅。
咁啊，去到新十五之後啦，咁我哋咧就唔再派啦。嗱，連呢間排隊王咧永春葱油餅啦，都仲未開門，緊要啦！嗱，我哋有關注翻我哋頻道咧，都知道我哋咧翻嚟之後咧，第一日啊，我哋去完呢一個自駕遊翻嚟第一日咧，就翻咗去西華路啊。咁西華路咧都好典型啦，好多鋪頭咧都仲未開門嘅。咁啊，今日翻嚟呢一個德政路啦，亦都係廣州而家咧比較出名嘅一個美食集中嘅一個街道啦。依然係見到咧有啲網紅店係未開嘅。咁當然啦，就唔係話全部都咁任性嘅。嗱，譬如話我哋見到好多啲譬如話八搭果啊呢啲常平竹升麵啊，咁呢啲比較大型嘅連鎖嘅，基本上咧都已經係開咗門㗎啦嚇。不過咧，始終都係嗰樣嘢啦，即係我哋覺得咧，會有啲假期後綜合症啊，就係咧，大家放完假之後咧，都係有少少懶洋洋嘅狀態。亦都係有一大波嘅遊客咧，其實都已經係喺初八咧，或者係初九咧，就已經係返咗自己嘅城市啦，繼續拼搏啦。咁所以見到廣州而家咧冷清咗唔少嘅。超市啊，超市都開晒㗎啦。咁啊，所有嘅一啲雞蛋啊、肉啊、菜啊，供應咧各方面都正常翻啦。價錢咧亦都趨向翻平常啦。咁就唔再好似我哋過年前咁睇到嘅情況啊。過年前咧就乜嘢都貴嘅。呢個咧就係德政中最出名嘅路口啦嚇。對面咧就係百花甜品。呢兩日咧天氣啊，始終都係陰涼啲嚇，偶爾見啲陽光。呢個又話係百花嚇，呢個講咗好多次㗎啦。都唔知邊間係真邊間係假啊！一家有個鋪頭，一家有個師傅啊，咁啊兩間都話自己係正宗嘅。嗱，然後咧廣州咧開始啦嚇，我哋嗰啲市花咧、木棉花咧就開始開㗎啦。咁所以咧好快啊，我哋馬上咧就會帶大家咧去周圍睇啊，睇下附近咧邊度有木棉花，咁咧或者係邊度啲木棉花開得靚咧，咁我哋亦都會帶大家去睇下嘅。呢度有好靚嘅木棉花。仲未話開到好溶嗰種情況啊！
但係咧地上已經開始有啲跌落嚟㗎啦。呢邊鋪頭咧，其實啦都係賣下舊貨啊。呢度咧專門賣咩酸枝陀椅啊、收購啊、修復啊。然之後咧做下飲食啊，因為咧如果我哋轉到入嚟呢一個咧，我哋叫做文明路啊。文明路呢邊咧最多咧應該就係做食嘅，因為靠近呢個北京路嘛。對面咧有間燉品鋪啊，白楊燉品，應該大家見到嘛？唉，火到一塌糊塗啊！喺呢個角度睇咧，廣州真係好靚嘅。呢度呢幾間咧專門賣衫啊，都係啲舊衫啊，或者係啲比較潮啲嘅衫啊。所謂嘅舊咧，唔係話佢係二手下，即係話佢啲款式比較老派啲啊。即係話我哋以前講緊係80、90年代咧，啲潮人着嗰啲衫啊，所以咧我叫佢做潮衫啦嚇。但係咧喺而家啲後生仔眼中咧，咁呢啲咧就叫古着㗎啦。呢度有間九爺雞。佢哋最出名應該就係豉油雞啦，源於1972年。基本上咧，見到咧就鋪頭大部分咧都已經恢復營業㗎啦。咁但係咧，亦都有一說一啦。譬如話呢啲咧，趁住過年咧變咗業主直租啦嚇。咁即係話咧過完年就翻咗屋企就唔翻嚟啦亦都會有嘅。呢種情況咧，其實都幾常見嘅。特別係我哋如果嚟到北京路呢邊咧，更加係啊！因為呢邊咧啲鋪租貴，所以咧佢店鋪嗰啲輪換率好高。而家就又興翻咁樣咯喎，整部車停喺路邊度開始賣水果啊！呢個係賣金嘅，但係唔提倡咁做因為咧喺個路口呢個位置咧好阻塞交通。尤其是咧呢個路口車又咁多，人又咁多，其實都幾阻街所以咧唔係太推薦咁樣。呢度有開咗間新嘢喎，之前搞王子
咁今年咧過年就冇喺廣州啊。咁啊，其實咧往年嚟講過年咧，廣州都好靜局嘅。過完年之後咧，而家就感受得到啦，又係好靜局啊！即係喺旅遊大軍咧仲未抵達廣州之前咧，廣州嘅街道啊，廣州嘅各方各面咧都好少人嘅。今年咧聽講過年嘅時候咧都有好多遊客嚟咗廣州啊！然之後呢邊咧應該係多咗間新嘅孖記士多。孖記士多唔係士多嚟㗎，俾大家睇下。孖記士多咧，其實佢係一個海鮮大排檔。呢間啊，原先咧佢係喺米市路咧做呢一個大排檔嘅。咁啊，做咩最出名咧？做呢一個瀨尿蝦最出名啊！唔知道大家有冇食過啦？就喺米市路嘅，喺個巷口度嘅。咁後邊越做越大啊！人民路又有啦，而家咧又開咗個新嘅分店啦，嚟到呢一個文明路啦。出品都幾好嘅。如果大家翻嚟旅遊咧，路過北京路呢邊咧，都可以去試下。然之後呢度咧就係周生記啦，太爺雞，亦都係好出名嘅老字號啦。但係咧，好多人都話食唔慣嗰種煙燻口味嘅豉油雞啊。呢邊咧騎樓相對於之前我哋去睇嘅呢個中山5路啊、中山6路咧，咁就冇咁舊啊，比較多一啲新嘅鋪頭。咁咧同埋相對嚟講咧就冇咁多舊貨賣啊。對面咧就犀利啦嚇，對面咧騎樓全部做晒食嘅。專門為我哋嘅遊客服務啊！咁本地人嚟唔嚟食飯咧？嚟㗎，好負責任咁同大家講，我都成日會嚟北京路食飯嘅。咁咧就所以其實咧，呢樣嘢又同我哋講話喺外地有啲唔同啊。因為我哋去外地旅行，你知道啦，就好多人都話咧，本地人咧係唔會去步行街啊，唔會去景點度食嘢嘅。咁廣州唔一樣啊！廣州咧，因為北京路啊，呢度仲係有好多好食嘅，有好多好值得嚟嘅一啲老字號。咁咧，所以我哋都係始終係會過嚟食飯㗎。呢個咧就係潮樓啊！好啦，睇下先，北京路啊，依舊仲係好似好熱鬧喎。冇錯，人都仲係好多下㗎。咁啊，我哋過年期間咧，就只有行花街嚟過啊。
哇！我見到前面咧人流都仲係非常之密集㗎，有啲誇張喎。北京路咧真係不愧為全國示範嘅啲叫咩啊？全國示範步行街啊！無論幾時都好，都係咁多人嘅。我哋可以過嚟睇睇啊！呢個就係名創優品開嘅一間專門咧賣公仔嘅，咪會有啲公仔啊、人偶咧喺度同小朋友互動。然之後呢隻咧都唔知係驢啊定係馬嚟啊，好搞笑啊！今年咧周圍都有嚇。哇！好多人啊！嗱，而且咧呢個叫咩？廣州巧克力樂園啦。嗱，呢一種樂園咧，我哋喺無數地方見到啊，喺哈爾濱又見到過嚇，跟住咧我哋去到福州咧，好似又都見到嚇。咁咧其實就係唔係啲咩好特別嘅嘢嚟啊，所以咧大家如果翻到嚟見到呢種類似嘅咧，有興趣入去睇下，咁咧時間比較緊咧就可以唔使理佢啦，就唔係啲咩特別嘅景點嚟嘅。我都俾人過一次入過去啊，其實睇咗下咧就冇咩特別嘅啫，就係一間賣朱古力，跟住咧將啲朱古力雕刻成為各種各樣嘅形態嘅一間店。呢間叫蓮子堂啦，又係比較新嘅，做呢一個甜品。黄色的树。嗱，馬年嘅一啲新年嘅裝飾咧，仲喺度㗎，大家去睇下啦。呢個位置咧就係最出名㗎啦，銅湖滴漏啊！嚟咗影相。啊，好靚啊，佈置得。好，過返嚟呢一個大佛寺之前嘅呢個位置啊，我哋嗰個新年嘅時候咧，行花街咧，嗰個門樓啊，仲喺度㗎。
一般嚟講嚇，呢個裝置咧應該都係會去到年後先拆嘅。咁我估計咧應該都係差唔多去到月底啦。咁呢個今年咧叫做共樂樓啊。共樂樓應該係會去到今年應該3月份啦，可能就會拆㗎啦。大家可以對比一下咧，我哋行新年嘅嗰個西湖路花市嘅時候啊，對比下呢個情況，同而家睇一睇。上次嚟咧，我哋夜晚黑嚟，今次咧我哋係朝早嚟啊！好多人咧都喺度影大佛寺門前嘅呢一棵樹。好靚喎！呢棵樹係最出邊啦雖然咧呢個年咧即係假期啊，基本上咧就放完㗎啦，但係咧依舊係好似我咁講啊，未到新15之前咧我哋年尾咧都仲係喺度嘅咁就唔似以前咧就話我哋一過完年咧初七之後一開工咧，咁就一切咧回歸返我哋平時嘅狀態。呢邊都仲係有好多廣府年味嘅一啲裝置，唔錯啊！今年我覺得喺好多地方咧都做得好好啊！廣州今年咧過年嘅氣氛係確實比往年都要好啲。女裝按渐变试穿选购。Hello, Chinese designers bring hobbies. Welcome to the store. 不過咧就都係咁建議咧，就話嚟呢個北京路行下冇問題嘅。咁但係你話如果想喺度買嘢咧路上呢啲鋪頭咧，咁睇需求啦，就唔一定喺度買啊。因為北京路咧，其實都係賣衫為主喎。我其實咧就唔係太理解嘅，因為咧我喺好細個嘅時候咧，先至會話過年咧。我喺北京路買對鞋啊，可能舊時咧，真係大家過年前咧都會嚟北京路買衫褲鞋襪即係過年前買啲新衫新鞋新褲。咁但係咧我自己本人咧就應該係好多年啦，都冇喺北京路買過衫褲鞋襪過年啦。甚至平時都好少啊，所以咧其實我都唔係好理解點解咧，仲會有咁多賣衫嘅鋪頭咧開喺北京路呢度。
点在外面，在家里买呀。呢個咩海絲號？海絲月生。哇！呢個係賣咩咧？應該係賣手信㗎。啊，幾別緻喎又，做成一船仔咁，後邊又有燈塔。嗱，呢度咧係青年文化宮嚇。而家裏邊咧就除咗個影院之外，咩都冇。以前有好多商鋪，跟住收尾咧，都逐漸咧就冇咗啦，唔知點解。好啦，咁我哋咧行埋過去對面啦，睇埋呢個財廳前嘅呢個廣場先。呢邊咧係新大新。嗱咁新大新咧，早就同以前唔一樣噶啦嚇。呢邊咧應該係應該係新年嘅時候咧，我做咗一個又係一個小市集嚇，咁啊應該都退場啦吧。嗱呢個咧新華書店嚇，仲有科技書店。細個咧喺呢度買嗰啲教材啊，同埋買嗰啲輔導書啊，都喺晒呢度。依家犀利啦，太平館西餐廳啊，非常老牌嘅一間西餐廳。據說咧，周總理嘅結婚咧都喺呢度擺嘅酒啊。外邊都有寫嘅喎。呢度叫永漢北路美利權冰室啊，以前叫。確實咧係一間非常之有歷史嘅西餐廳咯。咁多年嚟呢度都冇乜點變啊！變成咗民國第一外賣。又真係嘅喎。
啊，即係話周總理嘅婚宴啊，係喺呢度擺嘅喎。哦，呢度有啲舊時嘅一啲相啊，同埋一啲記錄啊，係關於呢個西湖路呢個燈光夜市嘅84年嘅時候係咁樣嘅喎。北京路上第一間寶生園賣蜂蜜嘅，然之後李占記都仲喺度啊，而家啊都仲係喺原先嘅位置啊。商務印書館廣州分館啊，呢個係科技書店啊，啱先我哋睇咗啦。呢一間叫做哥倫比亞餐廳啊，呢間嘢好似佢話係喺呢一個北京路229號永漢電影院對側。永漢電影院對側係咪即係啱先路口嗰個位置？哦，有啲似啊。然之後廬江書院呢個我哋之前去睇過啦，而家係民間金融博物館嚇。呢個健民藥店嘅24小時服務窗口喎。哇！20世紀40年代時候呢度啊，係咁樣噶。大真公司，哇！呢個經典啦，大南路嘅嗰條行人天橋啊，而家咧已經係冇咗啦。哇！嗱，呢度咧呢一啲史料嚇，非常之珍貴。雙門底賣貓。好啦，咁啊行到呢度咧，基本上我哋今日咧就行程咧就到呢度就差唔多要結束噶啦嚇，因為咧都已經由呢一個德政北路啊，穿過咗文明路行到嚟北京路，亦都行到嚟財廳前呢個位置啊。咁帶大家咧睇咗下成個廣州嘅呢一啲街景啦，過年期間嘅街景。好啦，中意我哋頻道咧，記得要點個訂閱。每日咧都會帶大家去周圍行睇廣州嘅一啲新面貌嘅，每日嘅新鮮事，每日嘅新面貌，我哋都會及時去更新俾大家。好啦，咁我哋今期視頻暫時睇到呢度先，下期我哋再見啦。我係盧筍，下期視頻記得關注啊，拜拜。